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瑞瑞啊，歡迎返到我嘅 channel 啊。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。有興趣嘅話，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又得意又有意頭啊！呢樣嘢係又實用又有意頭嘅。個個都要有福，新年就買個福字返屋企啦。wish 啦，嚟到第8樣啦，咁過年啦，梗係要擺啲金色嘅嘢喺屋企啦。Hello，就到農曆年啦，要買啲又靚又有新年氣氛嘅嘢先。第一樣要介紹嘅就係新年必備，有人嚟拜年啦，可以裝嘢食啊，裝咩都得嘅兜兜。嚟到嘅時間呢，要自己砌嘅，不過好易嘅。一套呢就有4個嘅。呢一包就係拍實個袋啲釘嚟嘅，咁佢有好多組字嘅，我就揀咗平安喜樂呢4隻字。呢個就係個兜個手抽啦。好，即刻開工，將紅色布圓角嗰一邊呢就向出邊嘅，整好口釘入去嘅時間，要將後邊個分叉位抹開固定佢嘅，逐塊整翻啲釘就得噶啦。好，完成一部分，再裝翻條手抽先，好簡單啫，只要將粒釘後邊個分叉位整翻鬆佢，之後放翻條帶，再整翻實就得噶啦。之後用鉸剪剪開呢4個字嘅接駁位，每個字嘅後邊呢都有貼紙嘅，貼上去個兜度就 OK 噶啦。完成個平字啦，繼續做埋其他嗰3個先。另外仲有呢啲句子，哇！第2樣就要介紹呢個馬年揮春啦，一切 OK， 又得意又有意頭啊！佢裏邊仲好細心咁包埋啲透明膠俾你貼上牆嘅，因為未到新年就係咁以貼上牆俾你哋睇下個樣啦。好得意啊，真係！我就淨係買咗一切 OK 啦，咁但係其實佢個 good 啦同埋個福都好得意噶。好，嚟到第3樣啦，呢樣又係又實用又有意頭嘅。蘋果個平安喜樂。呢個唔係橙嚟噶，我估係林柿，應該佢係想講好事發生。將佢掛喺廚房就正爆啦！佢另外仲有大吉大利同埋沒有煩惱。嚟到第4樣了，個個都要有福，新年就買個福字返屋企啦。馬年一定福氣滿滿啊！可以將佢放喺窗邊位啦，客廳啲玻璃層架上邊啦，寫字台又得，擺邊度都好得意啊！佢個福字有唔同尺寸嘅，咁同埋新出咗呢一個福字，不過我覺得舊嗰個得意啲嘅，咁同埋有新年號咯。好，到第5樣啦，就係利是封。開頭我買嘅時間呢，睇唔到佢有閃粉嘅，咁但原來佢係有閃粉嘅。一套裏邊除咗有 happy 之外，仲有 good 啦、luck 啦、wish 啦，同埋 sweet 嘅。仲有埋個 win win 添啊！一套6個，我嗰套有短款噶，另外仲有好多好得意嘅圖案噶。嚟到第6樣啦，呢一個就係平安喜樂加財神嘅雪櫃磁石，就係送俾我阿媽嘅。佢成日都想要啲平安喜樂呢4個字嘅擺設嘅。佢仲有福星高照、八方來財同埋5福臨門嘅。喂，嚟到第7樣啦，除咗頭先有馬嗰個好得意嘅揮春之外呢，仲有呢個小動物狗狗嘅揮春啊，係咪都好得意啊？嚟到第8樣啦，咁過年啦，梗係要擺啲金色嘅嘢喺屋企啦。呢隻金色千萬兩嘅 Hello Kitty 簡直冇得輸啦。其實我都唔知係乜嘢質地，不過呢真係好靚噶喎，真人。另外仲有白色嘅。到第9樣啦，頭先我都講過，我媽好中意揾啲有平安喜樂嘅擺設嘅，咁呢一個對聯都係買俾我阿媽嘅。
試慣咗有幾靚喎，有幾襯招財貓呢個門簾喎，有好多唔同對聯㗎，真係擺唔晒，到時大家撳入條 link 度慢慢睇啦。仲有一樣，第10樣，過年點少得佢㗎，就係巨型啤牌啦，拎出嚟鋤大啲都幾搞笑，全部都齊㗎。桃花筍筍筍筍筍筍筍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麻煩可唔可以訂閱、分享、讚好，撳埋個鐘仔啊！咁我之後有片出嘅話，你哋第一時間就會知道㗎喇。多謝晒，拜拜。